中轴线进往十里店，前往欢迎各位乘客下车参观，体验这份独特的文化体验。我知道啦，呢度啲石英係少啲黑點，嗰邊嗰啲好多。哇，紅馬嚟啊！係喎，Look， 佢哋喺度搬緊屍體啊！哦，好大隻喎！呢個夠嘅。係喎，呢度會唔會有蛇㗎？實會有㗎喺個山上面。睇下有冇發現到啲乜嘢？嚇！喂，有條橋啊！我發現到啊，有石英啊！係喎，嗰邊有條橋喎。有一塊石英仔。石頭嚟嘅呢個唔係石英，石英白白地色㗎嘛。佢呢度啲花咧好多都剷起咗啊，暫時。你睇下，本身呢度係係啊，冇錯，剷起咗。佢要換啲唔同嘅花嗰邊。好，我哋睇一睇下呢個天池會係點喂，先。睇下呢個後邊有個係啊，係見得到。呢度周圍都有，又有蛇，有蝴蝶。哦，原來呢度佢嘅天池就係喺山上面有個池咁嘅意思咯，都有堆魚喎。等多陣。呢個池就係咁啦。你摸下似乜嘢啊？哇，好大片嘅 fern 啊！佢呢度 Yeah, it's very big. 好大片啊！一陣間我哋仲會有一個 fern 嘅林嘅，就可以咧睇唔同嘅 fern。I want to go up. 我哋離開呢個小天池去第二個位置。Look, just 呢度係唔同嘅。係啊係啊，呢個唔同。 Come on, let's OK， go. Monstera. 呢個深圳仙湖植物公園咧係好多唔同嘅嘢睇喎。我睇下我哋去到邊度先好冇？ It's this one. 呢啲都係 fern 嚟㗎，睇下我哋用個 app 照一照啊！媽媽，我哋中文去到呢個陰園喎，即係好陰嘅。呢個叫做薄葉金花茶，頭先好得意喎！佢哋啲植物你睇下，佢咧有個 app 咧，我哋全部可以 check 下嘅。如果你有興趣想知道每一種花嘅名，佢都有個名喺度。佢有蟲嘅喎，都好得意啊！呢啲葉你睇下，藍色嘅 fern， 哎呀 Ferns can be like 好腍啊，好似個 squishy 嘅 so squishy， squishy. 係咪啊？好似啲你喺邊度啊？細佬，你幫我揾下哥哥喺邊？係喎。 This red flower looks great. Come. 我見到啊，細細朵好似喇叭仔咁啊嘛。 Look at 哦，我又睇到嗰度喎，你望下見唔見到？ what are these called? 係蘭花喎，開花喎。 What is lanfa? Orchid。你睇下都好，總之咧呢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花真係。哎呀，好得意啊！有啲細細粒嘅小果實。哇！知唔知點解會咁啊？哇！仙境咁啊，仙境咁啊，點解嘅？知唔知點解啊？Foggy 啊，Foggy 係啊，點解會咁嘅？哇，好正啊！好特別啊，呢種感覺。哇！你睇下，呢度係仙湖植物公園啊！
啊！我咧要慢慢行過去先得。哎呀！好，佢哋過咗去啊！哎，哇！係喎。呢個咧，你睇到啲乜嘢啊？豬籠草，爸爸唔好行入去啊！爸爸行翻出嚟。係啦，哇！你睇下。我會慢慢出嚟。頭先我哋就喺下面嗰個位影上嚟啦。佢哋就係為咗呢一啲咧植物咧去打水啊！啊，好靚啊！嗱，佢哋咧就因為有呢啲霧氣咧。最 like human。係啊！哇，我睇唔到嘢啊！而家直情係。你阿媽如果有個後院就整呢啲。啊，好舒服啊！好啊！係啊，守株待兔，佢話佢哋。識唔識讀？識唔識讀？呢條啊！佢嘅呢條喎，係喎，有冇話揾下？呢度會有嘅，呢度會有佢嘅呢條，就係可能咧種咗喺嗰啲地下度啊！你哋睇下見唔見到？朝頭早打霧。係喎。要揾咁樣嗰啲嗱，行路小心啲啊！好多青苔啊，真係。仲要跑下嘅你嚇。哦，望上去睇下先，呢個係咪咖啡樹咧？媽媽，係啊，真係啊，啱啊。係啊，呢個係咖啡樹一粒粒啊，已經。喂，小心啊！哇！呢度咧係深圳仙跡湖公園裏面咧嘅仙人掌區域啊！呢度咧好多唔同嘅仙人掌啊！我摘嘅呢粒仙人掌，我係呢度執嘅，唔係摘。我呢度咧跌咗落嚟嘅，即係咧好似喺咧呢啲度啦，佢咁樣平時咁樣生長啦，然後跌咗落嚟咧，我哋就咗下嘅啫，但係冇攞走喎，所以我擺翻佢喺。係啦，要擺翻喺度。啲形狀好得意啊，真係好 cute 啊！啲仙人掌真係。佢就係特登整呢種枝等啲，呢個就係入口。好多唔同嘅仙人掌嘅，有啲都未見過。呢啲好似蛇咁，係啦。呢啲咧就扁呢啲香粉寮都見過啦，係咪先？但係佢都有唔同嘅喎，有啲幼嫩啲啦，有啲黃毛，有啲紅毛，有啲尖刺啦。呢啲咧一堆咧，好似貓尾咁樣。呢啲咧就叫雲啊，有層雲。睇下幾得意。跟住咧，呢邊有啲 baby 好得意啦，細粒好似海膽咁啊！我覺得佢哋幾細粒。有啲係唔同顏色㗎。係啊，咁兜一個圈就行翻出去啦。中間咧呢度有啲好高嗰啲咯，係啦。咁我哋就大概咁樣就兜咗一個圈啦。咁我哋可以咧喺後面嗰個窿度行出去，定係去翻前面啊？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咧行嘅行程咯，好得意啊！跟住我哋行咗出嚟呢個位啦。呢頭先咧就係室內嘅一個好似咧球形咁樣，呢個係室外地方。都好得意！你睇呢個嗱，我俾你睇呢個，呢啲咧係打直嘅，你睇下，睇下幾得意！仲有啲旋轉嘅喎，好可愛喎！咁怪啊！係咯，實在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做咗啲乜嘢啊？你講嚟聽下，好似頭先咁嘅講俾我聽。我種咗啲嘢。係啊，你種咗啲咩啊？仙人掌。係啊，點種法啊？其實係咁樣，
撩一個窿咧，擺入去就得㗎啦。係啊，中唔中到嘅咧？應該可以。哦，OK，好啦喺。呢邊做個示範啦。你又有個示範啊？呢度就咁樣刮個窿，擺粒仙人掌，就攞啲沙埋住佢。哦，OK，希望佢會成功生多嚿啦。好，我哋繼續行啦。睇下，其實已經有啲紅葉啦。係啊，不過而家個光咧就唔係好影得到咯。係啊，跌你落去大佬啊！呢度係個湖中間一個亭啦。到時咧，佢哋聲稱呢啲咧都會變紅嘅，呢都會好靚噶啦。呢度中間有條橋咁樣咯。覺得呢度點啊？好好啊！係咪啊？又好舒服，好靚。